Hello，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啦。咁咧前排咧我就出咗去深造，所以咧有一段時間冇再拍片。咁好啦，翻到正題，我哋手上面呢一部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就係我哋全新嘅 Evolve 嘅 Sigma。咁 Sigma 咧喺意大利語入面咧就打頂峰咁解嘅，咁換言之啦，呢一部啦絕對係一部頂峰中嘅車架嚟嘅。首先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有一個鏈餅嘅牌子咧係 Cyber 嘅，咁佢嘅創辦人咧就同 Eliteview 嘅工程師咧共同打造咗呢個品牌。咁好啦，大家最想知道嘅咧就係呢個車架啦，咁佢個車架咧就得650 gram 嘅啫。咁呢個車架咧就係採用咧 T1100同埋 M40 Carbon。兩個互相打造而形成嘅，所以咧，不論佢嘅強度同埋剛性都絕對勝任有餘嘅。另外值得一提嘅就係佢嘅 headset 部分啦，咁採用咗 Ceramic Speed 嘅 bearing 啦，咁耐用同埋順滑嘅程度咧，絕對可以應付到大家基本嘅需求嘅。咁呢個五通咧，咁佢採用咧就係 BSA 嘅扭牙。咁呢個咧波腳勾咧呢個部分咧就採用咗 UDH 設計啦。咁呢一個設計咧就涵括咗市面上基本上全部嘅變速品牌噶啦。而家咧除咗最基本嘅 UCI 認證啦，佢亦都通過咗德國嘅獨立機構認證嘅。咁不論咧係安全性啦、車架嘅幾何啦、剛性啦，同埋嗰個零件嘅運行性啦，亦都全面得到認證嘅。咁呢個車架咧，亦都通過咗一個風洞測試嘅。咁測試嘅數據咧就列晒喺下面，大家有興趣咧可以 click 落去睇下嘅。好啦，大家咧都有興趣知道噶啦。咁除咗我手上面呢款白銀色之外咧，另外佢仲有一款瓦面銀色啦、黑色啦，同埋一款新出嘅銀綠色嘅。咁有興趣咧，大家亦都可以透過下面嘅連結去了解更多嘅資訊啦。